話西貴定雞貴，其實乜嘢都冇問題，錢就最緊要俾足，千祈唔好詐詐地。你好我好大家好，我幫襯你幫襯，神唔驚冇雞，兄弟手足要和睦，鄰里互助互包容，一齊嚟分享呢隻雞，呢個世界冇閉翳。去唐樓撳下門鐘仔，做人做事點可以亂嚟？以前就話要返本地雞，而家上落快過貴，直通車轉一聲就到，將來高鐵叫雞仲巴閉。省港澳啲雞都係一鳩樣，樹同根水同源，雞幾下原來返去叫雞底，做雞蟲見雞就嚟。廣州骨灰